就最近聽到有朋友講啊，就話呢一間係非常之高質素同埋性價比好高嘅一間做推油、做按摩嘅一間店啊。咁啊，特登過嚟去到睇一睇，探過究竟。今日同大家嚟去一間按摩店嗰度試一試佢哋按摩。咁我哋咧就喺羅湖過嚟嘅，搭1號線去到老街站，轉呢個3號線去到紅嶺站，再轉多次9號線就嚟到元嶺站啦呢度。好啦，今日過到嚟上到嚟呢個站台，咁啊見到 A 出口呢個位，咁我哋沿住八卦一路方向呢個出口。好，出咗地鐵站上到地面，咁我哋就往呢一個方向 A 出口嘅，咁啊屈翻轉頭就往呢一個方向咁行，沿住行人路一路行，唔使過馬路，沿住呢條林蔭大道一直向前行，見到有巴士站，咁我哋就沿住公園呢條路入去。往前行呢，我哋就會見到有個閘門喺度嘅。穿過閘門之後，咁啊沿住小區呢度呢個方向行。見到宏源地產呢度，就沿住佢側邊嘅一條路行入去。好，我哋轉到出嚟就見到今日我要去試嘅 SPA 逆境芳香啦。咁除咗搭地鐵過嚟之外，我哋仲可以打車過嚟嘅。咁打車嘅車程應該都係好短嘅啫，因為係唔係好遠嘅離關口。如果想直接喺關口過嚟嘅朋友，可以提早同佢哋客服預約嗰架車，咁啊專車接送過嚟。按完摩亦都係專車送你返關口，非常之咁方便啊！咁除咗豪華客車服務之外呢，咁仲提供咗一陣會提到嘅自助餐服務，同埋可以留宿一宵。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呢，可以過嚟美團買套票，會有更優惠嘅價錢㗎。咁嚟到我哋今日嘅逆境芳香嘅一個 SPA 店，佢係一個好大嘅連鎖店嚟嘅。好，入到嚟大廈入邊，咁我哋就沿住樓梯上去。咁就見到我哋嘅逆境芳香嘅 SPA 影院足道，上到1樓，我哋會見到佢嘅裝修已經係非常之咁靚啊！個氛圍感係非常之寧靜舒服啊，俾人嘅感覺係。咁啊，終於嚟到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啦！一入到嚟，其實我哋已經見到佢係有香薰油好靚嘅擺喺度，咁就佢有幾十種嘅香薰油，到時就可以入去房就試一試佢啦。好，呢度更衣室咧，咁佢見到佢有一排嘅 locker 啦，咁啊就可以客人就自己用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佢嘅洗手用品咧都好齊全嘅。咁佢係有鬚刨啊，佢係有一啲短褲啊，即係可能俾人哋係就咁用完就一次性嘅褲咁樣啦。沖涼嘅用嘅梘液啊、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啊，全部都係自家品牌自己定製出嚟嘅。咁啊睇下佢哋啲房間啦，咁啊見到都好精緻啊，咁入到嚟感覺都係比較好舒服感覺。咁啊呢度係做 SPA 嘅地方嚟嘅，做推油啊即係。出到嚟呢度咧，就算佢嘅大堂同埋佢佈置都非常之有心機啊！見到喺走廊嘅過渡部分都會有一啲咁嘅佈置。好，我睇一睇佢嘅足浴房啦，咁係有一個投影啊。咁呢個係3人嘅足浴房，咁啊非常之闊落啦，空間感十足，私密性都非常之好啊。咁啊一路可以按住腳就喺度睇電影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做呢個正式嘅按摩項目啦。咁啊一路行，其實都見到佢嘅佈局啊，佢嘅裝飾啊係非常之咁有心思嘅。咁同埋你跟住我哋嘅鏡頭去到行呢，你都會覺得係入到嚟咧非常之舒服、非常之放鬆嘅一個環境。咁佢係播住啲輕音樂啦，咁啊環境就偏少少暗㗎，咁就令到人哋覺得好 relax 啦。咁亦都係有去度假嘅感覺啊！好，咁我朋友等緊技師嘅同時，咁佢亦都係揀緊睇咩戲啦，可以喺度。咁啊朋友先收到2個熱包啦，咁啊可以攞嚟敷住個肚仔啊，敷住條腰啊都得嘅。咁啊技師而家就負責去到放水俾佢浸一浸腳先。
咁我咧就都係揀咗呢個普通嘅藥水嚟到浸啊，咁啊見到佢都黑色㗎，咁啊浸落都幾舒服。姜花浴盐，好，然後它是可以祛濕散寒，对，然後這個是腳氣克星，哦它主要是殺菌，哦，好，謝謝。對，就是有需要的客人就會選擇我們這兩款。好的。咁頭先啊師傅就話咧，咁係有3款嘅呢個藥水去浸，我就浸艾草嘅，咁啊普通嘅。另外仲有一個生薑，同埋有一個係去腳氣嘅，咁就即係譬如有啲腳臭味啊，咁啊可以用嗰隻啦。咁啊揀咗套臨時劫案嚟睇啊，一路按住腳，一路睇戲，非常之咁舒服啊，簡直係放鬆身心嘅一個好地方。咁啊依家師傅幫我按緊腳底啊，咁啊感覺到個力度同埋嗰個位置都係非常之準確，咁啊好專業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啊浸緊腳嘅同時啊，朋友嘅技師啊幫佢按下頭先嘅，咁啊浸完腳先開始做其他嘅項目。咁啊朋友個項目咧練完按完頭啦，而家就可以開始按摩肩膀啦。咁啊，朋友按完肩膀咧，就開始按腳啦喺度。咁啊，技師好細心啦，幫佢抹翻乾淨晒，咁啊先開始去到按摩。係啦，咁啊見到咧，咁啊搽嗰啲應該係酒精啊，就嗰個足底嘅火罐啊。哇，好勁啊！正唔正？係啦，吸咗啲濕氣出嚟啊！咁啊，按完腳底之後咧，而家就幫個朋友按緊個小腿嘅部分啦。哦，好得意啊！見到咧，咁啊，技師攞咗個糖壺入嚟啊，咁啊，轉頭係幫我朋友咧，就好似燙斗咁燙一燙個背脊啊，咁啊，有呢個疏通呢個血液經絡嘅效用啊。咁啊，見到依家朋友都趴咗喺個張凳度啦，咁啊張凳就攤平咗啦，咁佢而家就負責按背脊啦，開始。咁啊，頭肩頸背脊好全面嘅一個按摩啊！嗰個朋友佢而家就按緊背啦，開始已經咁啊，見到係技師嘅手法都好專業啊！咁我朋友都按到瞓着咗覺咁滯。咁啊，每一寸嘅地方都係按得好仔細啊！咁啊，轉頭佢就會用呢個銅壺就去到推一推個背脊啦。咁而家做個跪背嘅動作。咁啊，呢個90分鐘嘅足療項目其實就已經係飽含晒全身嘅按摩啦。咁啊，估唔到係咁全面啊！咁啊，非常之推薦呢，鍾意按摩嘅朋友就過嚟去試一試呢一個項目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最後呢一步啦，咁呢佢呢個 package 咁啊，係用呢個精油去到局部去到做服務，咁就最後會用埋嗰個銅壺。好啦，咁而家就用個銅壺啊，即係好似燙斗嗰種嘅感覺，用個熱力去到將啲精油滲入皮膚啊，咁啊令到個功效更加好嘅。先給你預熱一下啊，可以試一下溫度，可以緩解腰臀疲勞，促進血液循環。感覺溫度怎麼樣？可以啊，然後我就給你上。個銅壺入邊裝咗啲好熱嘅水啊，咁就用熱水嘅溫度嘅熱力就滲透入去皮膚，咁啊將啲精油更加
容易俾皮膚吸收。咁啊，按完腳啦，咁啊90分鐘之後，我哋咧就出去準備食佢嗰個自助嘅餐啦。咁啊飲啖呢個茶，菊花茶嚟嘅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咁啊，按完摩再飲翻個菊花茶，咁啊非常之咁舒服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出去睇一睇佢個自助晚餐嘅種類啦。好啦，咁我嚟到用餐嘅區域啦，咁啊有個自助餐可以食嘅，咁我哋望一望有啲咩食啦。咁啊呢度首先有個係雞啦，咁我哋見到咁啊有個水煮肉片啊，咁啊有肉餅啦。咁啊有個菜啦，西蘭花啦，咁啊炒米粉，咁呢度仲見到有啲係蔬菜，咁啊有土豆絲啦，咁啊有菜啦，有啲瓜類啦，咁啊豬耳啦，同埋啲凍盤嘅青瓜啦，好，仲有啲嘅糕點啦，蒸嘅包啦，粟米啦，同埋番薯嘅，咁啊再過嚟呢邊咧。佢嘅餐點嘅仲有啲係呢個湯啊，咁啊同埋紅豆沙可以飲嘅。咁我頭先介紹過咁嘅就係飲品櫃，就有啲汽水啊、茶啊、水果啊咁嘅一類嘅。咁啊經過咗90分鐘嘅按摩，咁啊出嚟再食埋呢個自助餐，咁啊非常之滿足啊！咁啊身心得到滿足，咁個肚仔都得到滿足，咁啊〜除咗頭先所講嘅自助餐之外，咁其實咧佢門店仲會提供一啲揀食嘅，咁就會有水餃啊，有啲麵啊，同埋有湯圓嘅。咁如果大家唔中意食自助餐嘅嘢，咁你可以 order 呢啲嘢食嘅，咁都係免費嘅。咁啊除咗有啲嘢食之外咧，咁仲有紅豆沙啊，都煲得非常之靚啊，咁啊甜度嘅適中啊，咁啊非常之滿足嘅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多謝大家同我搭文飛、搭文西一齊過嚟按咗一次摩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